歡迎嚟到 Balloon Artistry by Kitty， 我係大家氣球導師 Kitty 老師。Kitty 老師咧今日仍然會係教大家做復活節氣球嘅。咁今日想做嘅咧，就係雞仔，小雞雞 ，OK。咁你可以用黃色做啦，又或者係好似我咁用白色做都 OK 嘅，好冇？係啦，幾得意哦 ，OK， 好，咁咧我哋睇下材料啊。咁其實咧，呢啲雞雞咧可以做一串咁樣啦，有氣球棒咧可以做一串咁樣啦。咁又或者咧可以綁喺個 headband 嗰度啦，又或者擺落個手繩度都得嘅。咁一串就係咁樣咯，咁可以擺幾隻咁樣咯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睇下今日嘅材料係點做啊，好冇？好，咁今日咧，我哋要嘅材料就係260氣球，咁就3種色，紅色少少，黃色少少，白色，好冇 ？OK。好，咁我哋首先咧泵脹咗白色嘅氣球先，咁其實咧就同平時我哋做4個公仔一樣嘅啫，咁就唔係好難。咁黃色我哋泵大概6隻手指位就得㗎，咁將佢對綁，可以剪咗個波咗佢啦，又或者係一陣間收埋佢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開始啦。首先我哋會用白色嘅，咁我哋咧可以首先咧就攣一個5個手指位嘅單套結先，跟住2個手指位嘅紅耳結，咁啊留意嗰個氣球嘅硬度啦。如果太硬嘅，你記得就擠一擠佢先用啦。波波合埋，拉出嚟扭，跟住再重複做一個5嘅手指位嘅單套結，跟住就做一個2個手指位嘅紅耳結，合埋，拉出嚟扭。我哋就將呢邊呢個位置翹落去呢邊嘅紅耳結嗰度 ，OK。跟住我哋就做身體咯喎，回咗頭之後就做身體啦，白色嘅身體。好，4隻手指位嘅單套結，翹落去對面嘅紅耳結嗰度。再嚟一個4個手指位嘅單套結，記得擠一擠佢下，如果太硬嘅氣球。過對面呢邊嘅紅耳結。好，咁個白色咧就用完㗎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煎熱咗佢啦。好，打結。收埋佢，咁就形成咗頭同身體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做對腳，用黃色做腳。咁腳咧就係3隻手指位，同3隻手指位嘅單套結，擠一擠佢先嚇。好，2個3個手指位，跟住過對面嘅紅耳結嗰度翹。講完之後，我哋就要 adjust 翻啲位置啦。有時可能走得快嘅時候咧，就唔對稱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剪咗佢啦。跟住佢，好啦，咁我哋就做個雞公，就攞紅色出嚟啦。跟住咧。就做3個嘅紅耳結，咁我哋側邊嗰2個咧，我用細啲啦，中間嘅用大啲嘅紅耳結。好，首先一個細嘅紅耳結，細波波，拉出嚟扭，跟住中間嘅紅耳結大少少啦，大啲咁多嘅波波，拉出嚟。扭，好，第3個又係同第1個一樣細細地嘅，出嚟扭，
咁我哋咧就形成咗3個紅耳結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燒起啦，對綁。記得兩邊嘅波皮要長啲啦，因為要綁喺兩邊嘅紅耳結嗰度嘅。OK， 我哋睇下個位置先，喺個頭嘅中間，擺喺中間先，一啲拉收埋，好，擺翻正中間，拉收埋。一條啲位置嚇，每一次做一個步驟做一條咧，咁咧個公仔咧最後出嚟咧就會好靚噶啦。OK， 好，咁跟住爭啲咩啊？係啦，佢個 beak， 佢個嘴啦，睇先。咁我哋咧就會留長少少嘅波皮啦，又係要兩邊嘅翹，咁記得係一個波波。OK， 一個球體先可以做得出嘅。咁跟住咧打結，佢一下大力少少，但係又唔好太大力，係咪爆啊？跟住我哋就調一調先，夾一夾佢，等佢扁啲啦，就似一個紅耳結啦，一個腰果咁樣嘅形狀，擠一擠佢。OK， 係啦，如果唔似咧就擠擠佢就會變咗個腰果㗎啦，一個心咁樣嘅。剪咗佢，放喺要放嘅位置啦。你要揀一個前面啦嚇，呢個又係擺喺佢需要擺嘅位置，跟住就收埋另一邊，收埋，咁咧就完成咗我哋嘅雞雞㗎啦。咁仲爭少少啦，攞頭先嘅紅色出嚟。大概係4至5隻手指位啦嚇，咁我哋可以擺一高一低啲咁樣夾住，咁得，跟住將佢放喺個嘴下低，呢度掹開夾落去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啊擺靚個位置咯，唔使黐都得㗎啦，都夾住㗎，啊 OK。好，咁最後咧就係畫眼睛啦。我哋畫翻2個嘅圓波波眼睛俾佢啊！好，咁咧，我哋嘅雞雞就做完啦。짜잔，嘟嘟嘟嘟，總共咧有好多隻，做咗好多隻 ，OK， 易唔易啊？係啦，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下低 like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記得留言俾我啦。咁下一集做啲咩咧，我就唔知嘅。咁大家留意下啦。好，今日嘅教學片到呢度。明天再見，拜拜。